咁呢條片咧會借助對數函數第一個特性嚴格上升咧，嚟幫我哋做少少嘅估算嘅。好嗱，我哋先睇例題第16條先啦。題目入邊咧就俾咗4個數字我哋嘅，咁就想問我哋咧邊個數字最大？好嗱，陀仔乍望落去咧，好似係撳緊計數機係咪？嗱，不過陀仔如果你認真撳下嘅話咧，咁你發覺咧好幾個咧都出 error 嘅。咁原因就係咧，因為你部計數機咧個位值咧係有限嘅，得100個位啫。咁即係如果計出嚟個答案係超過100個位嘅話咧，咁你部計數機咧就顯示唔到，所以就出 error 啦。嗱，咁呢度咧我哋可以借對數嚟幫手啊。但係我哋頭先講過，對數係一個嚴格上升嘅函數，即係話如果你輸入嘅數字越大嘅話咧，咁得出嚟個結果咧，亦都會係越大嘅。咁反之亦然啊。咁而家我哋唔能夠比較邊個數較大，係咪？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將啲數咧就懟落去個對數函數度，即係咧抌入去呢條式度啊。咁你抌咗去呢條式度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做少少對數嘅特性啦，就幫我哋咧就將個指數咧扯咗落嚟。嗱，而家抌第一個落去先啊，咁抌咗落去之後咧，扯咗個指數落嚟咧就變成640乘翻 log 2。咁呢個數係好細嘅啫，咁我哋撳機撳到嘅，得唔得？咁啊，如是者咧全部重複4個都咁做，咁跟住一次過就撳齊晒計數機啦。嗱，第一個撳出嚟咧就係 192.7。咁啊，呢個意思咧就即係其實係代表緊10嘅192.7次，咁啊超過咗100個位嘅，咁所以你部計數機計唔到啊。咁如是者我哋其他全部重複地撳晒出嚟，完成晒之後咧，好清楚我哋睇到第一個答案咧個數值越大，咁即係話咧佢本身輸入去嘅數字咧應該都係越大啦。咁所以答案係揀 A 嘅。好，第17條大同小異啦，咁只不過你見到個題目嘅形式有少少唔同啫，佢就想問下低呢4個入邊咧，邊個最接近550嘅550次，好翹口係咪？咁啊呢邊嘅做法同隔離冇分別啦，咁只不過題目呢度咧多咗呢粒嘢啫嘛，咁我哋咪將呢嚿嘢點啊，又懟埋落去對數度咯，得唔得？咁我哋將呢個咧就抌落去對數函數入邊。咁因為有次方，所以個次方就會劈咗去前面，變成550乘以 log 550。咁你先撳咗計數機先，咁呢度乘1507.2，即係意思你本來個數咧就有1500幾個位嘅，咁你部計數機當然計唔到啦。咁如是者我哋下低做法全部一樣啦，咁你全部都係取對數啦，咁對數就可以幫我哋將所有嘅指數劈咗去前邊，咁跟住撳齊晒計數機之後咧，咁我就會睇到邊一個係同題目俾嗰個最接近。咁最接近即係咩意思咧？嗱，我哋取完對數之後最接近，咁還原翻嘅話咧，就即係對應佢哋嘅 x 咧都係最接近。當然啦，最接近咧其實都爭好遠㗎嚇，因為記住係10嘅次方嚟嘅。OK，咁而家暫時最接近咧就係1507.7啦，咁所以答案揀 C 嘅。